呢間陪伴咗香港人36年嘅老字號紅星酒家，今日正式結業啦。上個禮拜我仲喺呢度飲早茶食點心，點知轉下頭呢就話佢結業嘅消息，真係令到我好突然啊！紅星呢全盛時期呢就有16間分店，連日本、上海都有㗎，但係近年呢就不斷縮減啦。最後一間旺角店今日呢都因為租金太貴呢而結業啦。員工仲要臨收工嗰陣時先收到通知，仲有欠薪嘅問題，真係代表一個時代嘅終結啦。講完紅星嘅輝煌歷史呢，大家可能最關心嘅呢就係結業前佢嘅食物水準究竟係點呢？上個禮拜呢，我就專登嚟咗旺角店啦，試咗佢成台點心啦，仲諗住下次再嚟試，點不知已經係最後一次啦。咁就等我嚟介紹下佢最後嘅點心係點啦。呢個拼盤呢就有蝦餃、燒賣、粉果同埋紅棗糕。咁呢一個拼盤嚟講呢，就蝦餃皮薄啦，同埋嗰個粉果都係皮薄，餡都多嘅。咁呢個呢，就個燒賣就比較出色啲，咁個紅棗糕呢就差啲啦，冇乜味道。呢個呢，就係涼瓜牛肉球。我真係覺得古怪啲咯，擺咗啲涼瓜喺下低，啲牛肉好細粒嘅，但係因為佢係特價9個8呢，咁我都覺得可以接受啦。呢個鳳爪呢，就傳統味道，有 XO 醬，呢個合格嘅，呢一個係中上嘅。呢個呢，就係鹹豬骨芥菜煲，呢個好好味啊，同埋呢，佢好多鹹豬骨㗎，佢又醃咗鹹鹹地啦。咁啲豬肉即係佢有揀過呢啲排骨唔會肥又唔會瘦啦。咁啲芥菜又嫩啦，咁又有芹菜嘅香味啦，又有啲薑嘅味道啦。呢個佢做得好好食啊！呢一個。呢個呢，就係沙爹金錢肚，咁佢個肚呢，就做得腍嘅，炆得腍嘅，咁但係佢就真係失敗，佢唔夠汁啊，因為佢下低呢擺咗啲豆腐泡呢，就索晒啲汁，咁啲豆腐泡呢又變咗硬咗，因為佢唔夠汁啊嘛，咁呢個就爭少少啦呢一個。嗱，呢一個呢，就係大良炸奶卷，呢個係特價嘅9個8，其實佢特價得4款嘅啫，得好少款。咁呢個真係好好味喎，佢又即係唔會油啦，又好脆口啦，同埋啲奶呢好滑啦，又唔會過甜啦，呢個真係好好食呢一個。呢個呢就叫做鳳水梨鹹水角。咁點解佢叫做鳳水梨呢？因為佢個造型呢好似個梨咁啦。咁佢個造型係真係好靚嘅。咁同埋佢個鹹水角個皮呢係做得好好味嘅。佢煙煙韌韌咁又唔會太厚啦。咁入邊餡都唔係太多，但係呢個係好食嘅。呢一個呢就係沙翁蛋球，呢一個佢做得好好味啊！佢又唔會太油啦，又唔會話即係咬落去一陣風咁樣啦，又有得嚼啦，又鬆化啦，咁同埋又即係唔會太甜啊，又唔會太多糖啊咁樣咯。咁呢一個又大嚿咁樣，呢個好食㗎做得。
多謝各位收睇我嘅寶寶食玩樂頻道。如果鍾意我嘅頻道嘅，就幫我訂閱、點讚同分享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